呢位同學仔去跟我新修 BFS 用咗半年嘅時間攞到5星星，而呢位同學仔更加保底成功由 Level 2連跳3個 grade 上到 Level 5，而呢位同學仔本身係 Band 3嘅學校，但係佢成為全校第一個攞到5星嘅學生。但係佢哋嘅成功咧，全部都唔係透過最後嗰幾個月先至瘋狂咁樣喺度亂操題，而係佢哋一開始嘅時候已經建立咗一個正確嘅 BFS 學習嘅方法。其實都知大家讀 BA 咧最頭痛嘅地方就係好似做咗好多 past paper，但根本都唔知背後其實出題者嘅想考嘅地方係啲乜嘢，甚至一轉咗新題型咧就完全唔識得落手，甚至就係好勤力咁樣去背咗好多 business 好多 accounting 嘅 concept， 但係根本就唔知背後嘅邏輯係啲乜嘢。所以其實我哋都相信咧 BFS 高分咧係唔能夠靠死背，而係靠一個正確嘅方法。所以我經常都會去教大家就係究竟出題者係想考你啲乜嘢，用出題者嘅角度去明白唔同嘅 concept， 去知道究竟佢想考係嘅重點係啲乜嘢。所以 even 當轉新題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能夠輕易地去知道其實佢背後考你嘅邏輯。所以9月起喺 After School 嘅常規課程班入邊，我會建立一套完整嘅 BFS 嘅學習系統，有齊晒 concept 嘅理解啦，有齊晒我哋考官角度嘅拆題嘅思維同埋操題，再配合埋多次成功幫我哋嘅舊生攞到5加以上嘅配套咧，全方位咁樣去幫大家 master paper 1同埋 paper 2嘅。仲有而家參加我哋新學年嘅衝刺優惠咧，報讀第一期就即刻可以減250蚊，仲要送多本嘅天書。所以佢都想為 DSE 提前準備嘅話，千祈唔好猶豫，即刻 DM 我去了解詳情。我哋上堂再見啦！